大家好，歡迎嚟到英英讀書會。咁應該真係太耐冇錄音啦，所以就一次過錄咗兩本書。咁之前就錄咗Let Them Theory 啦。咁我諗緊會唔會再補充少少 comment，因為始終都係我自己嘅想法。咁喺書入邊咧，就可能要靠你哋自己去買本書翻嚟睇，或者我再整多個加長版。咁而家想分享咧，就係呢一本用到100歲嘅膝蓋，咁就係一個日本嘅一個醫師係去分享嘅。咁點解我今日會分享呢本書咧？就係之前因為有時間係去睇啦。第一樣嘢就係自己都有膝頭痛啦。咁當然本身係有一啲舊患嘅，咁所以我亦都想好好保護個膝蓋，去到年老嘅時候，亦都唔會咁辛苦啦。咁之前嗰幾個禮拜可能都有啲潮濕，咁啊希望大家唔會有一啲痛風症啊，或者一啲唔舒服嘅感覺。咁對於我自己嚟講就非常之辛苦啦。無論係即係瞓覺啊、起身嗰一刻係有啲辛苦，咁我都知道自己可能個運動量唔夠啊，各樣嘢。咁但係今日就想分享，因為通常我都有睇呢一啲保健嘅書嘅，咁但係我覺得呢位醫師，呢位日本人嘅醫師係分享得幾好啦。In a sense that 佢係日本嘅想法思想咧，永遠都係覺得比較特別，亦都比較容易接受啦。咁佢第一樣嘢就係話，佢好少去鼓勵一啲需要做手術嘅膝蓋人士，就係即刻去做一啲類似即係換咗膝頭哥啊嗰類嘅一啲手術嘅，因為佢覺得可能原本個機能係其實仲可以 maintain 到嗰樣嘢。咁佢就呢本書其實係教大家點樣 maintain 呢樣嘢啦。咁如果譬如屋企人有需要啊，咁我會好建議大家去睇呢一本書。咁其實佢就係話點樣，其實隻腳嘅膝頭哥可能佢點解會膝頭哥痛，係可能係大家行路嘅姿勢唔啱，咁佢就會從嗰個方向係去改變大家嘅行路嘅模式啊，或者at least 喺本書度會同大家講話，哦，你係咪O 型腳或者交叉腳嗰樣嘢，導致到你係會有一個膝頭哥痛啊，即係一路牽連到上去你個可能骨盤啊嗰樣嘢。咁另外一樣嘢就係話點樣去做一啲好簡單嘅一啲動作。咁佢分析嘅理念其實幾簡單，亦都唔係話好 scientific 咁樣嘅。即係譬如佢就係話，因為你第一樣嘢啦，佢就係話多數嘅人會有膝頭哥痛，就係因為佢哋係 O 型腳啦，大部分。咁亦都有另類嘅係 X 型咁樣行啦。咁可以大家係去留意下，大家有冇咁嘅傾向啦咁樣。咁另外一樣嘢就係，因為膝頭哥係承載咗我哋差唔多大部分一個人嘅體重，咁所以如果個體重越大嘅話，嗰個膝頭哥個負荷亦都越重啦。咁從而佢亦都講咗，因為我哋係平時可能瞓覺嘅時間長時間，可能係躺平咁樣，咁到你起身第一刻咧，可能大家就會即刻起身，跟住即刻衝去廁所嗰樣嘢。咁佢就話呢一個動作其實好傷嗰個膝頭哥。咁點解咧？就係其實膝頭哥可能有軟骨組織啊，有菠蘿蓋啊嗰樣嘢。咁其實個軟骨組織咧，當然好緊要。大家亦都知道，可能年紀越大就會越流失啦。咁但係流失係其中一部分啦。第二樣嘢就係話，大家痛嘅原因就係可能骨與骨之間就係磨滅嘛。咁呢位醫師其實就會教大家做一啲好簡單嘅保健嘅動作啦。可能你每日起身之前，落地之前就伸展下你嘅雙腳，咁從而咧其實就會有一啲活化或者帶翻啲水分去翻呢一啲軟骨嗰度。咁從而當你有一啲水分啊，佢就個摩擦冇咁犀利嘅時候咧，當你行落床第一步嘅時候咧，就唔會咁傷。咁呢個我覺得呢個比較人生嘅道理，我覺得大家係需要去知或者去參考一下，亦都可能話
喺起身嘅時候唔好咁倉促啊，即刻落床即刻去廁所嗰樣嘢，因為我自己都覺得有啲辛苦嘅，即係譬如可能我哋尤其是女士啦，第一下起身嗰下咧，第一樣嘢當然係好想去廁所啦。咁另外一樣嘢可能就係會覺得有啲暈啊，可能企唔定啊嗰樣嘢。咁如果係大家停一停，即係可能伸展下嘅時候，咁先慢慢落地，即係可能帶翻啲氧氣去個心臟啊，或者去個頭部之前再落地，可能會對於呢樣嘢亦都好少少。咁另外再加翻少少嘅自己嘅建議啦。我記得好似都係 Mel Robbins 講過，就係話我哋第一日即係第一樣嘢起身嘅時候，唔係去揾部電話啦嗰樣嘢，因為會好影響你嗰一日嘅焦慮啊嗰樣嘢。因為大家一起身嘅時候，當啲血氣未運行嘅時候，你去攞部電話，跟住你可能睇緊一啲好重要嘅 email 啊，或者重要嘅新聞啊，或者唔知邊個明星或啲重要嘢嘅時候，就會好令到容易有一個類似 heart attack 或者好容易有呢一啲咁嘅機會，因為你其實啲氣血未運行，但係你又想即刻用個腦去做一啲嘢嘅時候咧，會加重咗個身體嘅負荷嘅。咁所以我亦都建議大家起身嘅時候做少少伸展啦，跟住先真係落地，跟住從而我會做少少 meditation 咁先去睇部電話嘅。咁但係我都會揾嗰部電話，從而係去睇可能而家幾多點啊？去睇一睇我要做幾耐嘅 meditation 啊嗰樣嘢，先至真係去撳入去一啲 social media 去睇今日嘅 news 啊，同埋一啲 email 咯。咁我覺得呢個比較正面一個訊息，我想帶俾大家。咁希望大家鍾意，thank you。